相信大家見到呢一袋嘢喺度咧，就知道我哋今日要做啲咩啦。OK。Hello， 大家歡迎翻到 channel， 我嘅熱愛科技魔術師咩？咁喺 channel 門頭分享都有全上嘅科技產品，同埋當然時我魔術片同光速上面送俾佢嘅將10鐘計鐘仔啦。我俾3秒鐘你 ，3、2、1，OK。咁我哋今日咧就係要嚟開箱 Apple 最新推出嘅 iPad Pro 啦，同埋佢嘅 Magic Keyboard 同埋 Apple Pencil Pro 啦 ，OK。咁呢3樣嘢咧，我拍攝嘅呢一日啊，係香港第一日開賣，咁澳門咧其實係仲未有得賣嘅，所以我諗下呢一個應該係全澳門最快嘅一個開箱嚟㗎啦 ，OK。不過如果呢條片出嘅時候咧，剪好推出得嘅時候咧，我諗應該澳門嘅 Apple 已經開賣咗㗎啦 ，OK。不過唔緊要，我哋而家開嘅時候咧，都係全澳最快嘅 ，OK。咁我哋先將一個 Magic Keyboard 同埋個 Apple Pencil Pro 咧先擺埋一邊先，我哋先嚟睇咗一個嘅主角，我哋嘅 iPad Pro 先 ，OK。咁而我今次咧揀嘅呢個係 iPad Pro 11吋嘅256GB嘅版本嘅 Space Black 啦。咁我之前係一直用開嘅咧，嗰都係12.9吋嚟嘅。咁點解我轉翻11吋咧？因為12.9吋有時個尺寸真係太大啦，有時攞出嚟真係唔係咁方便。同埋我自己本身個 MacBook Pro 已經係14吋，所以14吋同13吋其實係差唔多大細，所以咧我就會寧願揀翻一個細少少嘅11吋 ，OK。咁我哋先嚟撕開個封條先啦。OK， 好。跟住我哋就嚟睇一睇呢個11吋 iPad Pro 嘅真身啦。OK， 哇！第一時間攞上手嘅感覺咧，已經 feel 到佢好薄啦，我想講，同埋個重量咧真係輕好多。不過因為我本身係用12.9吋啦，所以個重量會更加之明顯會輕咗。OK， 同人哋先擺埋一邊先。咁呢個同人哋都係佢嘅一啲基本嘅說明書嗰啲啦，我哋就唔睇啦。咁呢個就係佢跟嘅應該係20W嘅嗰個充電頭 Type C 嘅。哦，同埋今次呢條線咧，佢都會跟翻你 iPad 個顏色啦，佢都會俾埋呢個 Space Black 黑色嘅 Type C to Type C 嘅充電線俾你，咁同埋都係偏色質地噶啦。OK， 我哋就嚟睇一睇呢個嘅主角，我哋嘅 iPad Pro 啦。哦。我想講攞上手嘅第一個感覺咧，就係好明顯佢真係薄咗好多啊！因為今年啊 Apple 自己都宣稱咧，今年嘅 iPad Pro 係 Apple 有史以嚟所有嘅 product 裏面最薄嘅一款 product。咁我手上嘅11吋咧，其實唔係最薄嘅，因為今年嘅13吋 iPad Pro 咧先係最薄嘅5.1mm 嘅厚度。咁而我嘅11吋咧會係厚少少，係5.3mm 嘅厚度嘅，如果我冇記錯嘅話。但我想講攞上手咧都真係明顯 feel 到好薄啊！你會見到個邊框咧，其實個 Type C 口咧係啱啱好緊夠位擺嘅啫。如果再薄多少少咧，就真係連個 Type C 都擺唔落噶啦。OK。咁同埋今年咧，佢後邊個鏡頭啦都取消咗以前有嗰個嘅 Ultra Wide 嗰個超廣角嘅鏡頭，咁就得翻一個鏡頭。咁雖然係咁啊，但係其實我覺得其實冇乜太大嘅影響嘅，因為其實真係好少有機會咧會用 iPad 去用佢個超廣角鏡頭嚟影相啊。起碼我自己係好少用到咯，唔知你哋會唔會用到啊？如果真係有用咧，下邊留言同我講，你會用個 Ultra Wide 嚟影啲咩平時 ？OK， 好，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先嚟開機睇睇啦。Apple 嘅 logo， 咁佢今年啊呢個嘅佢嘅鏡頭啦，都由原本以前一直沿用至今啦，最上邊嗰個頂嗰個位置咧，轉咗成打橫嘅橫向嘅鏡頭啊。我哋先嚟開機 set up 一下先。OK， 咁我哋入到去一個 iPad 度啦。我想講啊，點解我今次咧會買呢個11吋啦？點解以前我唔買11吋嘅原因咧？其實最大原因就係佢呢個嘅熒幕，因為以前嘅 iPad 啦，佢11吋同12.9吋咧個熒幕係有分別嘅。以前嘅12.9吋係用咗 Mini LED， 咁所以佢個顏色上啊，佢個亮度同埋顯示嘅對比度上嚟講咧，12.9吋喺我例如執相啊，或者攞嚟做剪片嘅時候做一個 reference 嘅 mon 去用嘅時候咧，就會好好多。咁以前嘅11吋咧係唔係好得嘅個 mon， 我自己覺得。咁而今年啊，我點解可以揀到用11吋咧？就係因為今年佢哋嘅熒幕就用咗，終於
用咗一個 OLED 嘅熒幕啦，而且佢哋今年嘅 OLED 咧就係用咗一個疊聯式嘅 OLED， 即係有2層嘅 OLED 嘅熒幕咧一齊疊住一齊去用嘅，咁所以就會令到啦佢嘅 OLED 會比平時其他品牌嘅 OLED 嘅熒幕會更加之光，可以去到呢個嘅1000 nit 啊，1000尼特嘅亮度，而且峰值亮度可以去到1600 nit 咁高啊，咁所以咧佢哋叫呢個做 Ultra Retina XDR 嘅熒幕啊，咁所以 that's why 咧我今年可以揀11寸嚟用，一嚟又方便啲，二嚟佢個 mon 咧就足夠俾我去用嚟做執相啊，或者去剪片嘅時候做調色去使用啦。咁而且佢今年個 mon 咧仲有一個叫做 Nano Texture 嘅防反光塗層去俾你去選擇嘅。佢其實嗰個啦就係以前Apple 出嗰個 Pro Display 啦 XDR 嗰個嘅技術嚟嘅。咁但係呢一個嘅 Nano Texture 啦，只有當你揀呢個 iPad Pro 嘅1TB 或者2TB 版本嘅時候咧，先至可以俾你加，好似係800蚊去加呢個 option 去做上去嘅。咁但係我其實自己個人就唔係特別建議一般嘅人去加呢個 option 啦，因為如果你加咗之後咧，其實佢對於你嗰個熒幕啦，嗰個對比度嘅顯示上嚟講咧，其實會有所影響。所以如果假設加咗之後咧，雖然佢真係防反光，但係如果你喺啲正常大部分嘅使用場景之下咧，佢顯示出嚟嗰個黑色同埋白色中間個對比度咧，其實係冇我哋普通嘅玻璃咧嚟得咁好嘅。咁所以其實我建議，除非你真係成日會喺室外好大反光嘅情況下去用啦，咁你先至加個 option。如果唔係咧，就用翻普通玻璃就 OK 噶啦。咁同埋今年呢個 iPad Pro 嘅11寸咧，佢用咗一個 M4 嘅晶片啊，係直接由 M2 咧直接跳級上去 M4。咁其實我舊嗰部咧係用緊 M1 嘅晶片，其實咧大部分嚟講咧都係好夠用嘅，除非我有時係執太多嘅 RAW 嘅相嘅時候啦，或者我加咗好多個layer 啊，或者加咗好多個效果 effect 嘅時候咧，可能佢會比較熱，佢會降低個亮度。但係其實大部分場景下咧，佢都夠用嘅。所以今年佢直接跳級去升級到 M4 之後咧，就係一定係完全夠用噶啦，個性能嚟講。只不過而家目前 iPad 喺軟件上咧，其實我覺得有少少稍微跟唔上去硬件嗰個嘅性能啊。所以如果佢有macOS 版本嘅，例如Final Cut Pro 啊，或者macOS 版本嘅，例如其他嘅 software 可以裝到落去咧，其實先可以用盡佢嘅性能。咁我哋就期待一下今年嘅 WWDC 啦，佢會唔會有啲新嘅軟件或者新嘅功能咧？介紹俾我哋可以用盡佢一個 M4 嘅晶片，因為畢竟佢今年都好着重講 AI 呢個 term 講咗好多次，所以我都好期待佢會唔會有啲咩新嘅 software 可以用到佢呢個 M4 裏邊嘅 AI 嘅功能咁樣啦。OK， 好，咁我哋 iPad 咧先擺埋一邊，我哋先嚟咧開埋呢一個嘅 Magic Keyboard 先啦，我哋開咗 OK。咁今年呢個 Magic Keyboard 咧，其實都比以前要輕咗啊 ，OK， 因為佢嗰個 iPad 啦，本身 iPad Pro 佢個體積佢嘅重量輕咗，所以佢呢個 keyboard 咧都可以做翻輕翻少少 ，OK。因為如果以前我用12.9寸咧，我個 keyboard 加埋嗰個 iPad 咧，加上嚟其實已經仲重過一部 MacBook Air，真係有啲辛苦帶出街嘅時候。好，咁呢個就係佢新嘅 Magic Keyboard 啦。你見到新嘅 Magic Keyboard 咧，最大嘅亮點，首先第一個啦，就係佢呢個嘅轉軸會突咗出嚟，會外露咗，係用呢個金屬外露嘅。咁同埋咧，第二個最大嘅分別啦，就係佢裏邊啊。佢裏邊 keyboard 呢個掣啦，隔離啲碗托嘅部分啦，都係用咗鋁金屬去做，個質感咧就好似即係一部 MacBook 嘅質感咁樣啦。同埋佢呢個黑色我都幾中意佢呢個黑色，幾中意佢呢個黑色。同埋 trackpad 面積咧，後面都大咗嘅，而且佢今年嘅 trackpad 啊係撳唔到落去，唔係一個物理按鍵，佢係有個 Taptic Engine 嘅。只有啊，當你將個 iPad Pro 加咗上去嘅時候咧，咁你就會 feel 到佢按落去係會有震動嘅，但係嗰個震動咧唔係真係按咗落去，其實佢用個 Taptic Engine 咧俾一個震動嘅反饋力，等你覺得佢好似真係可以按到，就同 MacBook 嘅原理一樣啦。OK， 咁而且最重要嘅咧就係佢上邊嘅呢一排，今年啊終於加咗一排嘅功能鍵俾佢啦。例如假設你要校亮度嘅光暗啊，或者嗰啲大細聲啊、靜音啊、勿擾模式呢個時候咧，你就可以直接用呢個 Function Key 去做到，就唔使下下用隻手去按呢度咁麻煩啦。OK， 同埋今年啊，佢呢個嘅 USB-C 嘅接口咧，雖然都係 USB-C 接口，但係佢今年呢個 USB-C 佢個充電嘅速度咧係會比之前嘅速度會再快咗嘅。我冇記錯，好似係20W定係22W咁上下嘅。咁所以當你插呢個充電口去幫呢個 iPad Pro 充電嘅時候咧，就會更加之快啦。咁跟住落嚟再開埋一個嘅 Apple Pencil Pro 啦。咁今年嘅 Apple Pencil Pro 啊，佢係有好似係4種定5種唔同嘅包裝盒嘅，佢係會隨機派俾你嘅。OK， 咁攞到嘅包裝咧就係呢個樣嚟嘅。睇唔明呢個係咩字？哦，
應該係 Pro， 應該係個 Pro 字嚟嘅。哦，我而家睇到啦 ，OK。咁我哋同樣地撕開睇下先啦。Apple 咧都係一如既往咁識做生意啊！當你要換 iPad Pro 嘅時候咧，佢所有嘅以前嘅 Magic Keyboard、以前嘅 Apple Pencil 咧，全部都唔通用，你一定要買過晒新。除非你嗰支 Apple Pencil 係 Type C 插落去嗰種啦，但係基本上用你個 iPad Pro 你唔會用 Type C 嗰種 Apple Pencil，你一定係用第二代嗰種 Apple Pencil 噶嘛，所以你都係要買嗰支新。Tim Cook 真係果然係好識做生意。OK。好，咁呢支就係全新嘅 Apple Pencil Pro 啦。基本上外觀上咧係完全冇分別嘅，同以前嗰支唯一嘅分別就係佢呢個字咧上面多咗個 Pencil Pro 啊，多咗個 Pro 嘅字。OK， 等我試下用喺而家嘅 iPad 上面先啊，先配對一下先。而家嘅 Apple Pencil Pro 上面多咗幾個功能，第一個就係擠壓啦，即係你輕輕按落去嘅時候咧，你會 feel 到佢裏邊有一個嘅類似 Taptic Engine 嘅有一個震動嘅回饋俾你，咁你就可以透過按壓呢個 Apple Pencil 啦，就可以彈出一個工具嚟俾你去揀啦。咁而且啊，佢而家仲有輕點兩下啦，都係以前有嘅。咁跟住而家咧，佢呢個 Apple Pencil 裏邊有一個類似陀螺儀咁樣嘅裝置，所以都係轉佢嘅時候咧，佢係會 sense 到嘅。等我試下俾大家睇下先啦。OK， 而家試下擠壓。哦，嗰個感覺好得意，我想講你按落嘅時候咧，同呢個 Magic Keyboard 呢個 Trackpad 一樣，你會 feel 到係好似可以按到落去咁，但係呢個係一個錯覺嚟嘅，佢係都係用嗰個震動俾你感覺好似真係按到你，但係呢個感覺真係好得意喎！我想講真係好得意，好真實個感覺真係 OK。跟住係啦，而家嘅 Apple Pencil Pro 咧上面有埋呢個 Find My，所以當你唔見咗嘅時候咧，你可以用 Find My 去揾翻。但係 so far 我自己係冇唔見過嘅 OK。你都見到啦，佢都係有呢個懸浮嘅功能嘅。咁呢個就係上一代 M2 晶片嗰個 Apple Pencil 嘅時候咧已經有呢個嘅懸浮嘅功能㗎啦。咁但係咧，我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喺個 camera 裏邊，你都見到咧，佢除咗有呢個懸浮一點 show 出嚟之外咧，佢下邊咧仲有個支筆嘅陰影喺度。我想講，呢個陰影咧唔係打燈出嚟嘅真實嘅陰影嚟㗎，呢個陰影咧係佢個 iPad 自己去生成演算出嚟個陰影。我想講係好真啊個陰影，你真係好似見到一個係真係現實生活中嘅光嘅陰影咁，但係實際上唔係，但係真係好像真 OK。哦，你會見到呢個就係轉嘅效果啦。你會見到當我轉支筆嘅時候咧，佢呢個下邊嗰個嘅倒影咧就會轉噶啦，已經可以 sense 到。所以當我畫出嚟嘅時候咧，我就可以，如果我係一個犀利啲嘅畫家，我唔係啦，當然就咁你就真係可以好似一支真嘅畫筆咁樣，可以畫到好精細嘅畫啦。OK， 咁呢個就係佢轉嘅功能啦。簡單示範下，我都試唔到太多，因為我唔好識畫畫。OK， 好，咁呢個就係咧佢最新嘅 Apple Pencil Pro 啦。我想講啊，呢支 Apple Pencil Pro 咧，仲厚過佢嘅 iPad Pro 嗰個邊啊！你睇下，隻 Apple Pencil 係仲厚過佢，所以當你黐落去嘅時候咧，佢會稍微凸起咗少少嘅。OK， 所以可想而知呢個 iPad Pro 係薄到一個咩嘅樣，加埋個 keyboard， 加埋支筆咧就大概係咁樣，都係有翻少少嘅份量，唔會話真係好輕嘅。但係相比以前嚟講，都真係輕咗一定嘅量㗎啦。OK。好，咁呢個就係今日啊呢一條同大家快速上手一個全新嘅 M4 嘅 iPad Pro 嘅一個開箱上手體驗嘅影片啦。咁如果大家有咩疑問咧，都歡迎喺下邊 comment 同我講。如果我係解答到大家咧，都會逐一去解答大家嘅問題嘅。或者大家如果糾結緊要買11寸好啊，定係13寸好，或者對於新出嘅 iPad 有咩問題都好啦，都可以喺下邊留言，咁我就會覆翻大家，去幫大家提供一個嘅意見㗎啦。OK。咁我就都要快啲去 restore 翻我嘅 iPad， 跟住去詳細體驗一下，睇下之後有冇機會再出多條詳細嘅評測影片。如果大家想睇嘅話，都係嗰句，下邊留言同我講，同埋記得唔記得啊，幫我 like 埋條片同埋 share 出去俾你嘅朋友睇下，仲有 subscribe 我 channel， 打開埋隔離個鐘仔 OK。咁我就一個月我科技魔術師咩，我哋下條片再見 ，peace。Apple 真係好識做生意，Tim Cook 犀利。